嗱，各位網友，嗰日講完加拿大，今日諗下，講埋美國啦吓。咁呢個關稅戰呢即係好多人都有諗做咩美國佬對即係加拿大咁樣即係應該話 Trump 點解對加拿大咁樣講啲説話好似好難聽咁樣。咁啱啱呢，就係前幾日呢，咁樣呢就話呢個Mark Carney 咧就話同阿特朗普有偈傾喎。咁點解有偈傾呢？嗱，你見到特朗普咧就對阿 Mark Carney 話呢個係 Prime Minister 咁樣。咁有偈傾，不過咁25%嘅關稅咧，佢就話仍然係你要俾嘅。OK，好啦，咁喺度諗，咦，點解咁嘅咧嗰日咧早嗰陣時咧就係話對阿潮刀仔話，潮刀你係州長咁樣咁咧就好似即係對佢都好似冇乜嘢好噏咁樣咁我諗下，咦，點解會咁嘅咧？咁後來我諗下其實咧就唔關係啲人話會唔會係呢個自由黨自由黨即係等於美國嘅民主黨啫今日梗係同佢有仇啦咁樣。咁其實就唔係喎，係其實佢係對潮刀仔覺得呢個嘢就唔係好妥喎咁點解咧？點解對阿 Carney 就好啲咧？對阿潮刀仔又唔好咧？而家諗下，喂大家有冇諗過幾年前喺呢個G20峰會嗰陣時候阿習主席點樣同阿潮刀仔講喂，潮刀仔，我同你講啲嘢，你唔應該講出嚟喎咁即係話咩呢？其實呢，潮刀仔呢就唔係好識做人即係呢，即係唔知道出邊即係你國家元首有啲嘢呢，就唔應該爆嘅咁特朗普呢就知道佢呢個嘢都唔係路咁同埋呢，根本嚟講，喂，唔同班嘛你揾個四狗仔同個龍頭大阿哥講數，有冇搞錯你即係你睇下倉唔起啫今次唔係啦。嗱，阿 Mark Carney 咧，佢咧，喂，你話晒都係哈爾濱佛教大學畢業即係你都係識經濟噶。嗱，雖然咧論牌面，阿特朗普咧就高你啲嘅喂。特朗普話晒都 UPenn Wharton School 畢業Wharton School 如果你講呢個 MBA 排名呢，基本上都差唔多係第一、第二噶啦，即係3名入硬噶啦。喺美國係有4間嘅 MBA 嘅 program 係好勁抽嘅，第一間就係呢個哈爾濱佛教大學啦仲有一間我已經講啦 UPenn 啦 Wharton School 啦。第3間 U of Chicago 啦，第4間 Northwestern 嘅 Kellogg School 啦。嗱，呢4間就響叮當噶啦，隨時是但一個跑個頭馬出嚟嘅。咁但係咧，特朗普咧你 Wharton School 畢業即咁即係，所以咧特朗普話你似樣啦，揾翻個似樣嘅人同佢講即係咁啦好啦，講個問題呢，就唔係呢啲小問題啫。個問題，喂，點解美國咁緊張呢？喂，嗰25%咬到咁實呢？係咪先？點即係講白啲就係，喂，點解咁急要錢先？而呢25%個背後嘅原因係點樣呢？咁呢就今集呢就同大家分析下。嗱，我喺上一集咧就講過，早前就講過啦。佢其實呢個25%咧係逼使好多嘅公司咧會回流翻去美國開廠啦。咁嘅時候就會增加佢個工人嘅就業啦。講話經濟啊自然會好啦。好啦，咁其次呢一樣嘢咧係間接係打擊即係我哋嘅強國啦咁令到阿爺咧好頭痕啦，係咪先？即係呢排即係你好似我話阿Raphael提起嗰樣嘢即係而家嘅加拿大咧就將會好似以前1956
唔係呢個2017年18年嘅東莞咁樣樣啦。咁好啦，呢個係其二啦。嗱，第三呢就咧第三樣嘢呢，就係呢，我都提過噶啦。美國呢就爭人37萬億，其實呢喺最高就係今年2025年要還翻7萬億嘅債券喎。喂，嗰度好緊要嘅喎。咁樣嘅時候呢，可以呢，佢揾埋阿 Elon Musk 出嚟呢，即係開源節流咩都好斬得就斬。咁 Elon Musk 話應該5月呢就斬到呢個1萬億出嚟嗱，1萬億係得夠37萬億一年嘅利息嘅啫。不過當然啦，佢呢仲有好多嘢盤算嘅，再嚟計算睇點樣要加埋一齊嘅。所以呢，呢下嘢呢，呢個關稅啦，喂，係唔係都要收啦？我話知你啦，我話知你邊個黨啦，就冇面俾嘅啦。嗱，呢樣嘢 OK， 咁仲有一樣嘢係乜呢？而家就講啦嚇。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Petrodollar 咁呢就有個叫 Petrodollar Agreement 嘅，就係呢喺1973年左右呢，就同呢個沙地阿拉伯簽咗嘅。當時咧就係有班銀行佬 ，OK， 去到沙地阿拉伯同佢講：喂，咁樣呢，我買你啲石油，你呢就買我啲債券，跟住當你我買啲石油啦，你賺到啲錢，你債券完咗之後，你又繼續就 reinvest 啦，就繼續買啲債券啦咁樣啦。美國呢就係會點做呢？美國呢就會保護你嘅安全，幫助你發展即係咁樣樣喎。個問題呢就有少少呢，問題呢就係話，喂，講嗰50年嘅 agreement 其實呢喺舊年呢嘅6月呢係已經到期㗎啦，所以呢啲人呢就點解你會見到黃金又升呢一個嘅 Bitcoin 又升，咁 Bitcoin 升嘅有另外一啲關係啦，咁但係呢就係呢普遍呢就因為概念咁無形中呢，即係話呢美金呢就受呢個石油嚟到去 support 住咁樣樣，咁呢啲人就覺得如果係咁嘅時候，而家你完咗個 agreement，喂，咁咪大件事。好啦，咁我就去睇下呢個Petrodollar Agreement究竟入邊講啲乜嘢。咁其實呢就冇直接咁樣講嘅，即係冇話喂，我啲石油我嚟 support 你美金 ，OK？咁但係呢，即係等於呢你。美國咧同烏克蘭話：喂，我而家咧同你談判你冇開手講咧，我而家同蘇聯談判，講咧你咧就要幫我喺你嗰度咧開拓你嘅資源。你咁樣咧變咗嚟講咧，我冇直接同你講喎，我派軍隊喺度喎。咁所以咧呢個阿澤連斯基就話：喂，大佬你唔係直接講喎，但係你諗深一層。講即係話，蘇聯佬就唔敢走入嚟，係咪蘇聯嘅？俄國佬就唔會走入嚟即係走入嚟亂再嚟過嘅，唔會軍事喐你嘅咁樣樣。好啦，咁我睇個 agreement，其實個 agreement 咧主要都係講嗰啲我同你買債券啦咁我又買你啲石油啦，咁即係買你石油，你又買債券，咁就我又會保護你啦，諸如此類嘅，即係冇直接講話喂個美金嗰樣嘢。其實呢，沙特阿拉伯發現呢，其實呢你唔係嘅，你攞人民幣同佢買石油，咁佢都賣俾你嘅。不過個問題就話喂，你俾咗人民幣俾我，我用嚟做咩嘢呢？即係我同你買華為手機都買唔到咁多㗎。咁即係變咗嚟講呢，咁佢都係仍然係收美金嘅。OK，即係咁樣樣。咁其實呢就冇直接。即係冇直接咁樣講話我嚟 support 你嘅美元，係冇咁樣講嘅。講大佬即係，但係大家都知道入邊係會變相會有啲咁嘅情形出現。但係呢呢個條款呢就係呢係咪講係咪沙特阿拉伯就話唔同繼續同美國玩咧？唔係，其實都卡入有少少捉咗上賊船咯，捉咗上賊船。嗱，你諗下，喂，你買啲債券，我前幾年買嘅，而家都擺成30年咯，長債、短債睇下你T-Bond whatever 咁短啲5年、10年，好啦，喂，咁我都要繼續拿住你啲美金噶嘛。個問題就係呢度啦。喂，我拿住你金債券係食息嘅啫，早年嗰個債價都升啊，但係你最有債價升，喂，大佬你美金唔好跌啊嘛，即係等於喂我再買Ambridge，喂。你話喂成6-7厘息，點知 Abby 我買嗰陣時60蚊，跟住跌落50蚊、40蚊、30蚊、20蚊、10蚊，喂，我嗰個
你隻股票嘅價值啊，你仲要俾翻利息我啊，都唔夠冚我蝕啦，係咪咁講啊？嗱，即係咁，即係如果你拿住啲美金啊，由嗰時1970幾年嗰個購買能力一路漲，喂，都冇癮啦，係咪先？咁喂，咁唔得噶喎，係嘛？即係咁係唔得噶嘛？美國佬都驚噶嘛，係嘛？講加埋，喂，你搞下嚇，有啲人你變咗嚟講，點解呢？佢點解美國佬咁驚一樣嘢呢？點解咁驚大陸呢？喂，你而家你出咁粒買全世界你係世界工廠，你出啲嘢個個同你買，咁即係話，如果你人民幣結數嘅時候，喂，美金真係嚇變咗嚟講嗰個即係用嘅人就少咗啦，係咪先？講你變咗嚟講呢係有影響喎，特別即係如果冇咗個 agreement 係嘛，所以佢一定要封咗你，一定要封咗你嚇咁樣，所以搞到哇，即係嚇其實都會呢度李嘉誠嗰單嘢，喂，我而家大陸仲多啲啊落貨，你唔俾我落貨，跟住話要抽百幾萬啊，咁搞到啲人又唔敢喺大陸做嘢，咁去晒其他地方，咁其他地方咧都要焗住要使美金啊，即係諸如此類啦，咁你諗下啦。講美國佬即係佢喺入邊做嘢，咁佢出邊講你都要有人去買你嘢噶嘛？你話你廠喺度開啫，冇人買你嘢，咁點呢？講其實好緊要噶，即係你無形中你班人中咗可樂毒，咁你要買可樂啦，係咪啊？如果你要用高露潔牙膏咁啊，Johnson & Johnson 啊，諸如此類，嗰啲係打手嚟嘅，基本上咁即係咁樣咯。嗱，講大家都明有個意識，講但係呢，所以呢，你唔好話喎。你嗰2025年完咗之後呢，咁啊冇咁緊張噶啦嘛，係咪啊？咁你諗下啲黃金會點啊？講開就係啦，即係你哋呢啲忠實嘅聽眾就唔好多，咁啊順便筍下你啦。嗱，買黃金啦嗰啲或者啲 precious metal 小心啲，因為一轉角呢就插落嚟噶啦，插得好快嘅。咁你講喂，咁我點知黃金幾時係轉彎呢？講嗰啲人話聽呢個 analysis 啊，點樣？我發覺黃金好難睇嘅，其實都你可以咁睇，但係呢，有時就仲可以加多一樣嘢。呢樣嘢呢，就係而家啲人呢，就轉買咧咩呢？買啲 mining 嘅個 company 咩 Barrick Gold 啊，即係嗰扎咁嘅買咩American Eagle 唔知係咁上下嘅嘢啦嚇。咁嘅時候呢，就係呢。嗱，如果當你見到呢一紮嘅嘢，呢紮嘅 mining 嘅分啊，或者你用呢個 curve 去睇呢，佢又升。咁但係當黃金嘅價格係跌嘅時候呢，個交叉即係個升個跌嘅時候呢，咁樣咧係signal咗一樣嘢，signal一樣嘢你要走噶啦，基本上差唔多要走噶啦。個理由就係 supply and demand。好啦，而家講翻轉頭，即係美元嘅價值。係咪美元咁樣就會頂得順呢？唔知道嘅佢亦都可能 control 到之後呢，可能佢玩一鋪呢，自插一鋪，跟住又趌翻上去啦。我真係唔知。不過呢，美元如果真係跌呢，佢其實都影響其他貨幣一齊跌。咁變咗嚟講呢，係好大影響嘅，所以你哋即係一般人呢，就唔好話諗住要美國瓜，其實大家都要都瓜嘅啫嗱，所以呢個係另一樣嘢呢，就係點解特朗普 looking for 其實係資源咁中意加拿大呢？咁樣咁中意呢個加陵蘭呢？咁中意呢個烏克蘭呢？咁其實都係啲資源可以係 support 即係佢嘅貨幣啦即係就係咁啦，呢個我嘅睇法啦咁好啦，咁就至於而家加拿大咁將會選邊個做呢個 Prime Minister 咧，咁你哋自己去諗下啦咁費事講咁多啦呢啲咁嘅嘢咁就咁希望最後呢，就係美國同加拿大都可以大家都握手即係好難講嘅，你唔知特朗普做乜嘢嘅，可能佢計下條數咁可能佢放生加拿大呢，真係唔知係咪真係硬加拿大要硬食嗰25%呢咁樣。咁有啲啲高齡人士呢，有啲基督教高齡人士呢，都話呢鑊嘢都係難逃一劫加拿大。不過其實我又即係我嚟講呢，我關心嘅又唔係呢啲，我就即係好坦白講，我關心第二啲即係第二啲更加精彩嘅。咁睇下有機會再同你分享啦好，
係咁多，拜拜。